升小五、升小六嘅同學仔留意啦，未來你哋好快就會面對升中啦。嗱，我哋咧補習社已經有17年，今年係我哋第17年嘅暑假啦。咁你睇下我哋幾多同學仔入讀到自己心儀嘅學校，咁咧佢哋唔係咧一下子就成績好好㗎，咁其實都係要操翻嚟嘅啫。嗱，有句説話咧就係不進就則退，個個努力嘅時候咧，你都必須要努力。如果唔係你維持喺同樣嘅分數嘅時候咧，其實你有機會個名次係會低咗嘅。嗱，睇下我哋有乜嘢唔同嘅班組可以幫到同學仔先。咁我哋大致上咧有3款唔同嘅班組係課呈分班嘅同學仔嘅。咁第一朵花花嗰度咧，你會見到係呈分專科、閱寫同埋寫作嘅。咁我哋呢3類嘅班組咧，就會係先教後做題，即係話我教識咗你，然之後先至再做嘅。咁所以啦，如果你嘅小朋友喺學校吸收得麻麻地嘅，咁或者有一啲概念佢唔係太清楚，唔緊要，喺我哋呢度學咗，然之後再做題，咁 make sure 咧佢真係識，然之後做咧，咁個意義就會好大啦。咁然之後佢錯咗，我哋都會再解翻俾佢哋聽嘅。咁我哋成個課程咧，我哋就會循序漸進咁樣教育局所話俾大家聽要學啲乜嘢嘢，咁我哋就會教噶啦。咁好啦，第二類咧就會係呈分操卷班。咁講明操卷，咁就會係操咗卷，然之後佢錯咗嘅題目，我哋就會教翻佢。呢一類型嘅班組咧係會適合大概高少少成績嘅同學仔參加嘅，即係中上嘅同學仔參加啦。咁因為咧，如果成績太弱嘅同學仔，佢本身好多嘢都唔識嘅話咧，操卷對於佢嚟講意義係不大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會唔會可以專科我又補，然之後咧考試之前加多1-2堂操卷，其實又可以嘅。咁不過咧，大抵上咧，操卷班咧係課啲成績好少少嘅同學仔啦，咁要佢哋限時去完成熟習考試嘅模式，因為有啲同學仔咧真係一對住份卷咧佢就驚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係課一啲同學仔咧真係我哋要撩晒佢啲唔識嘅嘢出嚟啊，咁然之後教翻佢嘅。升中面試班咧，我哋大致上咧係以英文為主嘅。咁我哋有個人對答啦、自我介紹同埋朗讀文章，仲有小組討論。咁小組討論咧，其實就最難嘅，但係其實咧而家越嚟越多學校咧係會有翻小組討論啦。咁個人對答咧，我哋都會教唔同嘅題型，以至到老師問你問題嘅時候咧，你總係會答到一啲老師係會加分嘅答案嘅。咁所以咧，密切留意我哋呢3種唔同嘅班啦。咁當然呢3種唔同嘅班咧，其實係可以加埋一齊去報讀嘅。咁如有任何問題啦，都歡迎大家喺 WhatsApp 我哋，右下角嗰度咧就會有個電話噶啦。